開住空調都覺得熱啦，真係東京熱都唔夠廣東熱啊！又要出去送水啦，唉，真係耍人哋壞精神咁啊！呢個嘢，喂，陳古碌講乜嘢啊？老細請唔請人啊？我真係屌你！老細唔請人，40幾桶水加10箱水，哇，好練晒啊！走！灼有餘30斤，肯定有30斤啦，部嘢仲咪計另外塊板。哎呀，哇！屌你個閪啊！佢出得嚟啊！哇，原來你係啊，好閪重啊部嘢，起步嗰下真係重。哇，就係咁樣抬一抬咗身汗啊！第2車啦，哎呀！唔好啊！閃！翻去。你好啊，送水去傳信集團噶，長信集團啊，橙鮮子團。而家換一部新產品，係啊，一部頂之前嗰啲2部咁貴。翻嚟下西，係冇。哦，喺度啊。哦，屌你老味，搞掂晒，翻去真係晒到嚟夠晒譜啊！唉，出邊做嘢啲人唔知點算添啊，真係。唉，陣翻嗰啲細佬等司機嚟送啊，我唔屌佢啊，係咁啊，拜拜。